今日拍攝一個寶華大樓嘅細單位，一梯三房，走廊。好啦，先睇個單位啦。一入去，咁有個廳啦，半開放式廚房啦，櫥櫃。咁有個雪櫃、洗衣機、煤氣爐頭、洗碗盤。望翻出街，都係柯士甸道街景啦，冇乜特別。跟住就睇嗰個廁所，乾濕分離，都係用煤氣嘅。跟住睇個房間，呢個係衣帽間，一排大窗，就係咁樣啦。望翻出去都係樓景啊，不過就一排大窗。租金平啊，11800啫。